好新啊真係。OK 啊，啱啱到。哦，好高級歐洲車先有啊呢個。好啦，咁咧就終於咧就可以咧試駕到咧呢部咧 Toyota 嘅 Race 啊。咁就亦都好多謝友好啦。咁啊呢部咧係全新車嚟嘅，咁啊啱啱落選冇幾耐嘅啫。咁就我哋即刻就可以咧試到一部全新嘅 Race 啊。咁咪首先感謝咧友好可以借出呢部車。我直頭係諗住咧喺沖繩咧租嚟試嘅時候影埋即係片嘅，其實即係曾經有諗過。首先我哋講下呢部車佢本身點解會出現先。喺日本嘅汽車市場嚟講咧，其實大家都知道，即係 K 卡啦，甚至乎呢個 MPV 咧，其實係比較流行嘅。咁所以我哋點解成日都試呢個 K 卡啊咁樣，咁就係咁解。因為即係喺稅金啊，喺日本嘅道路嘅環境方面咧，呢個即係 K 卡係比較之適合啊。當然係。眼知咧 SUV 咧，其實喺日本嘅汽車市場嚟講咧，唔係話咁流行嘅。咁呢個就係同香港好大分別。點解咧？最主要原因就係日本人覺得咧 SUV 本身車身就太大部，唔係好啱呢個日本嘅一啲路面嘅行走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喺 Toyota 嚟講咧，咁佢突然間就諗啊，如果能夠將一部 SUV 再縮細啲，咁又冇可能咧咁。咁但係呢一件事咧 ，suppose 咧，其實最開初係由大發開始幫 Toyota 去做呢件事嘅。咁所以大發咧就去做咗一部小型 SUV 出嚟，嗰部嘢就叫 Rocky 啊嘛。咁嗰部 Rocky 咧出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哋喺研發嘅過程之中咧，就諗啊，不如 Toyota 又出一部同 Rocky 一模一樣啦，變咗做兄弟車啦咁。所以咧，大發嘅 Rocky 同埋咧 Toyota 嘅 Race 咧就係兄弟車。呢兩部車近乎所有嘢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呢部車佢咧其實車長係不足4米，車寬亦都不足1.7米嘅。個尺寸係比呢個CX-3啦，同埋咧 Toyota 嘅 CHR 咧為細部。Race 咧其實係靚仔嘅，你或者可以話其實佢咪又係一部 RAV4 咁樣，係嘅，佢本身嘅取向係一部小型嘅 RAV4，但係我必須要強調咧，我哋唔能夠以 RAV4 同埋咧 Race 去做比較嘅，因為其實佢兩個係唔同 segment 嘅車款嚟嘅。其實我哋兩部車主打嘅 target 咧，其實都有少許嘅分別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先講下佢嗰個視野，咁佢個視野係非常之唔錯嘅，一坐到嚟咧，你其實已經好容易咧就可以上晒手啦。咁尤其係我覺得好中意咧，就係佢專登咧將成個儀表板咧係降低咗，佢唔會刻意令佢升高。降低咗嘅原因就係令到駕駛者個視野咧係更加之廣闊，唔會被呢個標台位咧去阻住咗。兩邊嘅 H 佢盡量咧推前啦，同埋窄咗。咁但係你會話喂，咁其實我都可能覺得咧，就嗰個盲點位都有少許喎。但係呢部車咧，其實佢有盲點偵測嘅，所以好齊料嘅。所以加咗盲點偵測嘅話咧，呢個問題咧亦都可以解決咗。好啦，咁啊再講寧靜度啦。一部家庭車甚至乎一部家庭 SUV， 咁就我成日都講就係非常之重要嘅就係佢嗰個寧靜度。咁究竟佢舒唔舒適啊？隔音好唔好啊？咁你閂埋門之後，其實咧出邊嘅雜音咧，你都已經聽唔到啦。呢一樣嘢咧，其實而家好多日本車咧都已經做到晒俾你。出邊嘅風聲咧，其實你完全聽唔到嘅。OK， 係做得唔錯。喺車籠裏邊嘅聲音，佢都盡量抑壓咗俾你。嗱，路噪聲始終都會有㗎嚇，因為路噪聲佢本身同路面接觸嘅時候咧，佢點樣都會有啲聲由龍拱傳翻入嚟車內嘅，但係佢唔嚴重嘅。呢件事係唔嚴重嘅。起步嗰下轉數聲咧，如果你扯得高轉嘅，當然都會傳翻入轉數聲，但係佢個轉數好快就會降翻低，令到你咧部車咧就好快咧就有變翻一個寧靜嘅感覺。呢個就係咧我揸咗一陣間成件事嘅整體嘅感覺。Toyota 嘅避震咧，我試過好幾次啦。我覺得 Toyota 避震咧普遍咧，佢都係完全係偏向住舒適嘅，因為始終咧 Toyota 嘅成個取向咧都係以家庭為上啦。
之前我試 Corolla 啦，無論 Corolla Sport 啦、Corolla Fielder 啦，都係以濾震出色咧為呢個主導嘅。咁呢部Race 其實都一樣嘅。咁佢喺濾震方面咧，其實已經冇得挑剔嘅。咁但係咧有樣嘢咧，就一定亦都要同大家咧去講啦，就係咧因為始終佢車身都比較高，佢一偏向住咧呢個太過舒適嘅關係啦，所以咧佢未必係夠晒撐嘅。佢伏咧就夠伏啦，撐度咧其實咧仲未必好夠。好啦，咁啊去到加速動力傳動嘅表現啦，嗱呢個咧就要詳細咧係同大家去講下啦。成個動力傳送係好快、好順暢。係完全唔止揸緊 CVT 嘅波箱嘅 ，OK 嗱，因為咧而家咧 Toyota 咧，無論 Toyota 好啦，無論其他品牌好啦，即係 Toyota 嘅 Direct Shift 呢個 Suzuki 或者呢個日產我哋用嘅呢個 CVT7 又好，其實 CVT 波箱已經進化到去一個更加之優良嘅層次㗎啦。我以前咧成日同大家講就係我唔中意 CVT。唔中意 CVT 嘅原因咧，其實係因為咧，佢喺嗰個效能上面咧，好快就到頂。佢到高轉數咧，譬如去到3-4千轉咧，其實咧就中後段咧就其實就失去咗嗰個動力，個動力咧就 drop 得好快，所以令到你就得翻一個高轉數嘅嘈雜聲，大部車係冇動力嘅。咁呢個係我以前好唔中意 CVT 嘅地方。咁但係即係隨住技術嘅進步啦，咁其實而家咧。好老實講 ，CVT 呢個波箱咧，其實真係進步得好快、好快、好快。呢部車咧，其實佢係用大發嘅 DCVT 嘅。DCVT 咧，其實或者大家會問啊，點解又唔用翻 RAV4 嗰副 Direct Shift CVT 啊？嗱，其實喺大發嘅 DCVT 咧，驟眼聽落咧，其實咧就同 Toyota 嘅 Direct Shift 咧就好相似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同樣咧喺 CVT 波箱裏邊咧都加咗齒輪同埋加咗行星齒輪嘅。OK， 喺 Direct Shift 裏邊咧，呢兩個齒輪咧係幫助你咧係1、2波去加速嘅。咁但係喺 DCVT 上面咧，其實件事有少許唔同嘅，就係針對低速至到中高嘅時候咧，佢都希望可以有翻一個順滑啦，而高速嘅傳動效果俾你嘅。嗱，點做法嘅咧？就係當我哋而家喺低速行車喺起步嘅時候，低速行車其實佢依然都係用緊咧 CVT 傳動 CVT 嗰條鏈咧去帶動嘅。咁但係當一去到中速嘅時候咧，去到中轉速嘅時候，咁行星齒輪同埋齒輪就會介入，就會幫助咧成件事啦，就會幫助成個嘅動力嘅傳輸啦，令到成個動力傳輸咧係無縫咁去接合，亦都唔會有頓挫嘅感覺嘅。而呢一件事亦都有個好處，就係令到引擎嘅熱效率咧更加之咧得以咧發揮。引擎嘅熱效率越好，咁佢嘅油耗咧就會越好啦。所以佢嘅油係好出色嘅。佢嘅油耗係喺 JC08嘅標準之下咧，就介乎21至到23公里 per lit 嘅。咁當然你會話喂，其實 JC03係會有水分嘅喎，咁樣係有水分嘅。但係 Toyota 佢本身咧，大家知道 Toyota 本身佢寫嘅所有嘢咧都好鬼慳油噶嘛。所以我自己嘅深信咧，呢個 JC08咧喺 Toyota 嘅車上面嘅水分咧唔算係太多，由起步到中速到高速咧，你完全唔似自己揸緊 CVT 嘅，完全係唔似嘅。你真係似揸緊呢個有6-7速嘅傳統波箱嘅，好快。佢嗰個銜接咧好快嘅，步幅銜接都好快。頭先我都試過用加減波去行嘅，佢係俾到咧嗰種模擬7速嘅感覺俾你嘅。唯一美中不足嘅咧就係如果佢有埋咧加減撥片俾到你咧，咁成個嘅運動咧操控感咧就其實就更加完美。嗱 DCVT 咧，其實咧佢成部車咧嗰個重量咧係只有6公斤咁上下啫，所以咧好適合咧擺喺啲小型車上面嘅。而且大發咧做呢一個 DCVT 嘅時候咧，本身咧佢係諗住咧就係俾 K 卡同埋俾小型車去使用嘅。DCVT 最大嘅扭力 point 係150 Nm， 所以大發咧做咗2款嘅DCVT 波箱，一款就係俾 K 卡，最高點係100 Nm。第二款就係小型嘅車啦，小型車啦，就係最高點扭力最高點咧，就係150 Nm 啦。咁呢部嘅 Race 其實咧，佢就係140 Nm 嘅扭力嘅。咁所以大家就可想而知點解佢會用啲 CVT 而唔係用 Direct Shift 啦。好快咧，做到3-4千轉係可以好快提速㗎。佢個提速嘅速度係非常之快嘅。你係未試過揸部 CVT 嘅車可以揸到咁快嘅？
咁當然佢係1公升嘅計啦，3缸啦，但係有 turbo 嘅輔助啦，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可以輔助到成件嘅個動力嘅原因啦。咁所以就大家話喂，其實佢個動力夠唔夠啊？得98匹1升計1公升計就3缸咁樣，喂睇落去好似麻麻地喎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大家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呢個問題嘅，即係現今嘅科技真係進步得好快嘅咧，即係唔需要太過擔心。即係廠方做得出俾你，其實佢哋已經做過無數嘅測試，或者我頭先未必講得太清楚，但係唔緊要。同 Hybrid 一樣咧，之後咧我哋會有一個專題咧，專係講波箱嘅，尤其係 CVT 波箱。究竟 CVT 波箱原理到 DCVT、Direct Shaft 甚至乎 CVT 7呢幾款波箱裏邊，其實有啲咩問題咧？有啲咩好處？有啲咩缺點咧？咁樣咁我哋會之後一同大家詳講。咁我哋暫時講咗咁多先。試揸完咁梗係要坐啦，係咪先？咁啊最緊要啦，一部家庭 SUV 最緊要嘅就係後排座位舒唔舒服？非常之舒服，真係嘅，真係舒服嘅，空間好好啊！亦都要講下佢嘅設計啦。咁其實咧 Race 又好，Rocky 又好啦，其實佢哋喺呢個空間上面落咗好多嘅着墨嘅功夫啊！即係最簡單啲嚟講，即係偷咗好多位啦。即係日本嘅廠咧就最擅長嘅一件事啦。佢成嗰個感覺咧寬敞又大啦，同 CHR 好唔同嘅。CHR 咧後排座位咧，你會感覺到咧好局促啊！好窄啊，啲窗又細啊，咁樣啦，咁啊好似幽閉恐懼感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呢部 Race 咧其實完全唔同啊，窗又比較大啦，空間感又寬敞啦。大家同畫面上面可能希望感受到啦，感受到我嘅寬敞啦咁樣。我有腿部有一個非常之足夠嘅伸展空間。我後座同前方嘅椅背嘅距離其實係好足夠嘅。其實我而家咁樣咧，都係一隻手臂嘅距離。OK，咁當然我身形唔高，咁但係你見到我而家咁樣嘅成個坐姿，呢個成個 headroom 同埋腿部空間，可能你都會 feel 到就係，即使你係比較高，你係可能邊種身，譬如話170或者更加高嘅朋友嘅話，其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。你係隻腳冇得擺啊，你個頭頂會頂頭啊咁樣樣，你完全唔需要擔心，因為佢成件事真係好寬敞、好闊嘅，佢有個好大嘅開揚感俾到你嘅。而且我第一下坐落去嘅時候，我就發現，哇！都真係坐得幾好喎，幾舒服喎，幾舒適嗰張凳。咁當然呢部係新車，所以佢個坐墊嗰啲棉係舒服咯。咁但係喺官方嘅即係佢宣傳嚟講咧，其實佢好刻意表明話俾你聽，其實佢嘅座椅啊，其實嗰個棉咧係加厚咗同加硬咗。咁佢換言之咧，佢就希望亦都追求咗一種咧，就係更加之乘坐嘅舒適感俾你。咁啊，希望啲乘客唔會投訴啦咁。咁啊，頭先都提到咧，就係呢部車咧，始終都係高身啦。咁所以佢喺呢個轉向嘅時候咧，點都會傾側嘅。但係咧，我從後邊去睇翻咧，就好明顯睇到咧，佢嗰個傾側咧，其實咧個角度咧，其實唔好大嘅。正如我頭先試駕所講咧，佢個懸掛咧唔會冧到咧掉晒一邊嘅，唔會向一邊沉晒去嘅。我哋喺迴旋處嘅時候咧，你會好明顯見到部車咧個角度咧，其實啱啱微斜嘅啫，咁樣嘅，所以係。佢做得都算係咁啦，係咪先？都交埋功課俾你㗎啦，都希望盡量令到嗰個傾斜度咧唔好太多，令到你有辛苦嘅感覺。佢個地台位好平啦，好平坦啦，所以即使你坐中間位嘅朋友咧都唔會太辛苦嘅。佢唔會隆起咗，佢唔會拱起咗一個凸位咁樣嘅，佢都係平嘅，成件事好似梳化咁樣嘅。咁啊坐落去都舒服嘅。咁佢亦都有2個 USB 嘅插口俾你，係啦 ，USB 插口俾你。咁 OK 嘅，咁啊頭枕位自己調校位置啦，如果高得滯，咁翻底先。嗱頭枕位 OK 啱啱好，即係調位置啦。中間咧就冇手枕位嘅 ，OK 都係成塊嘢咁樣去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其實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嗱車門飾板下方係擺到一支水嘅啫，擺到一支水。冇乜太多嘅空間俾你嘅，咁其實就係咁啦。呢部車嘅來龍咧，正如我頭先試駕所講啦。首先佢呢個標台位咧，其實咧係向下降咗嘅。咁啊降咗個好處，咁頭先試駕就講咗，所以我哋就唔講咯。咁成個佈局整體上邊其實咧係靚嘅，你會見到佢咧同 RAV4 一樣咧，都有好多嘅層次嘅。佢起碼話俾你聽，其實我都係比較剛陽美重啊。可以行下越野啊咁樣，所以咧你會見到佢啲層次啊、啲角位啊好出啦咁樣。嗱另一方面咧，
你或者你細心啲，你會留意咧，呢一部車咧係刻意咧就用咗好多鑽石紋嘅。譬如呢度有啦，呢度咧啲波棍咧隔離咧呢度亦都有嘅。呢啲鑽石紋唔係碳纖紋啊，但係你摸落去咧係凹凸嘅喎，唔係貼張貼紙咁簡單嘅喎。OK， 張凳咧你都會見到呢啲咁樣嘅鑽石紋嘅，所以呢個鑽石紋咧，我諗係部車嘅其中一種signature嘅 design。嗱，呢張凳舒服係舒服嘅，真係舒服嘅。佢個棉厚咗啦，硬咗啦。咁啊，當然你可以話喂新車咁梗係硬啦，梗係厚啦，係咪先？係咪講廢話？係咪？咁但係喺大家 check 下呢個即係佢官方嘅網站啦，就係Toyota本身官方宣傳咧，佢都好刻意話俾你聽，就係佢專登啊，就將呢個座椅啊嘅厚嗰隻棉咧就加厚咗，令到你坐得更加舒適嘅。咁啊，所以 pat 同埋腰架位坐得好舒服。佢個腰即係成個嘅腰板位咧，其實咧你坐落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好承托到你嘅腰背嗰個力度啊，所以係舒服嘅成日坐落嚟。嗱，另外咧亦都要講咧佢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即係有時歐洲車咧咪有呢個咁樣嘅燈號，呢個燈號就係話俾你聽咧，就邊位乘客咧就未扣安全帶嘅警示燈號嘅，呢部車佢都有埋俾你。咁佢成份嘢係我覺得係靚嘅，起碼有 design 先 ，OK， 亦都有一個即係用顏色啦去撞下嗰啲紅色嘅線啊，去撞下出嚟啊，成個感覺啦咁。有幾樣嘢咧，我覺得值得之一讚嘅啦。首先咧就係佢個軚盤啦，唐軚咧其實咧佢個尺寸係剛剛好嘅 ，OK， 你揸起上嚟咧亦都係舒服嘅。咁另外就係佢個車機，佢個原裝嘅車機咧其實係 support CarPlay 嘅，咁而且亦都係大 mon 啦，咁啊好靚啦，大畫面啦，咁啊亦都唔需要再煩，我要再玩個車機落去啦，因為已經支援晒 CarPlay 啦咁。咁啊，佢好多嘢都好齊啦。OK， 譬如話佢兩個杯架啦，彈出嚟嘅啦，彈出嚟嘅杯架。咁啊，首飾箱啦，咁啊可以俾你擺手機嘅位置啦。不過就係冇無線充電嘅，呢個要留意啦。咁但係咧，佢有暖凳啦，咁啊有呢個煙插位啦，同埋 USB 插位啦，兩個添，仲有一應俱全晒俾你。部車咧其實係有齊晒咧呢個即係主動式安全設備嘅，同樣。除咗我頭先試㗎同大家講佢有盲點偵測之外啦，防追撞啦、路線偏離警示啦，嗰啲全部俾晒你嘅。所有嘅開關都喺晒右下角㗎啦，一應俱全啊，見到晒撳到嘅。咁但係最主要同大家講嘅 point 係咩咧？就係佢呢個儀表板嘅屏幕啦。佢儀表板嘅數碼屏幕咧係好靚下嘅，即係同好多我哋試咗好多新Toyota 嘅 Corolla、Fielder 啊、呢個 Space 我哋試咗 Toyota 嘅 Fielder 啊、Corolla Sport 啊、試咗其他 Toyota 嘅即係 Toyota 嘅車啦。咁佢個標板，呢個標板咧係新過佢哋嘅。咁而且咧佢係有得控制，即係可以調校唔同嘅即係設計嘅。佢嗰個儀表板上面個轉速圈，所以係幾過癮嘅。咁同時間另外咧，亦都有啲得意嘅 function 嘅，譬如話呢個即係提你幾時生日啦，提你幾時去check 車啊，咁樣啲日子都可以 set 晒入去嘅。咁呢啲 function 咧都幾貼心、幾有趣嘅。你以為咧呢部車 B segment 個尾箱好細，你係錯啦。佢個尾箱大過 CHR， 佢個尾箱嘅空間內空間有369公升嘅。就算我唔講個數字俾你聽，其實而家就咁睇個畫面，你都 feel 到佢個大啦，係嘛？一打開嚟同我哋之前 CHR 嗰個咁鬼細嗰個尾箱，即係爭好遠。其實而且打開佢，你睇，仲有個士啤胎俾埋你嘅咁。成個空間俾你自己去改裝啊、改造啊都得啊，即係你唔要士啤胎，跟住之後你就再改造咗另一個擺嘢嘅空間，你都夠啦。嗱，嗰度有4個扣嘅，呢4個扣咧，我嚟咧俾你加網又好，或者咧去掹住啲嘢咧又得。即係譬如話你有好大型嘅傢俬，你擺喺度要用4條繩綁住佢、掹住佢，咁呢啲你自己去運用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將後排座瞓低，近乎平整嘅。你會見到有少少向上微車 ，OK。如果佢完全係平整晒最好啦，我試一次睇得唔得先？嗱，係唔得嘅，因為咧，即使咧將個頭枕拆出嚟咧，身前啊都係唔得嘅，因為咧佢本身咧嗰張座椅咧都係向上微車嘅，咁所以擺落嚟咧都係向上微車嘅。好，所以我要留意啦。成個空間度見到咧大咗好多，擺嘢咧就冇問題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想瞓咧，其實就辛苦啦。
大家睇完之後呢，希望對 Race 呢部車嘅優缺點都有了解。嗱，對我嚟講呢，雖然 Race 嘅懸掛嘅表現仲有進步嘅空間，但係整體上佢嘅操控同埋空間表現我都好滿意。再加上好齊料，又有盲點偵測，又有防追撞同埋越線提示。咁同 RAV4 比，邊個好啲呢？嗱，其實呢個問題係唔會有答案嘅。咁原因就係香港嘅 RAV4 由於成本嘅考慮，刪減咗好多嘢。嗱，雖然對香港市場嚟講，呢一種抵食夾大件嘅策略係好 work，但係我個人認為揾到一部啱自己嘅車先至係最緊要。嗱，唔知道大家又點睇？不妨一齊嚟傾下啦。嗱，最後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。最重要嘅就係幫我手睇廣告同埋訂閱頻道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